大家好，我係 Andy，今日係2025年3月18號星期二，咁一度拍片，同大家跟進翻幾個市場嘅技術走勢同埋波浪分析。咁首先睇睇恒指今日走勢啦，見到恒指今日係高開咗，咁見到佢中午收市呢係升緊435點啊。咁啊，之前數浪就去到呢個位置1、2、3啦，咁呢度係4啦，咁個5呢，有機會係行1、2、3、4、5咧，大概係咁樣嘅。咁啊，到時再睇佢，即係配合埋美股同埋 A 股呢，到時再判斷啦。呢個就睇佢究竟係個5浪係行ending打緊路啊，還是係推進浪，同埋都要睇埋佢啲位嘅一啲量度嘅位。咁依家嘅睇法呢，就應該可以去到呢個5浪3呢，就有機會去到25,293呢個位嘅。咁啊，我到時嗰個5浪3同個5浪1就係1:1嘅比例。咁如果佢企得穩1:1呢，咁啊可能係行緊推進浪啊，咁即係話去26,600都有可能。咁呢個到時再睇啦。因為25,700佢係有一個周線圖嘅量度阻力嘅，咁等陣度一度25,700呢度呢啲位呢，係有個周線圖嘅阻力位喺度。咁睇下上證指數咯，見到上證指數見到佢收穿咗之前呢個浪頂啦，佢收穿咗嘅。咁啊呢點係比較利好嘅。咁佢既然收穿咗呢個阻力位呢，佢就唔應該收翻喺呢個支持位以下啦。呢個係形成咗一個移動支持嘅。如果依家跌翻落去收喺下面呢，咁就有問題啦，個升浪就有問題。否則嘅話呢，都可以繼續向上數嘅，可能會回啦，或者會唔會都難講，可能會回少少，咁又再繼續上。咁依個睇法就係應該有機會挑戰翻上年個高位啦。如果佢真係挑戰翻上年個高位呢，咁即係當然恒指嘅後市都係繼續睇好呢，可能去埋26,000、26,000嗰啲位都有機會。咁就睇一睇標普500指數。咁睇標普500指數啦，咁見到佢係中咗，上條片都有講中咗 MA 嘅，中咗條377 MA。咁 MA 就有機會做咗呢個浪嘅底嘅啦，即係中咗條 MA 就有機會做咗呢個浪嘅底嘅，即係話周線圖見到呢個 A、B、C 呢，就有機會完咗個 C 浪。咁啊，見到佢周線亦都比較利好嘅，見到周線佢企穩到55 MA 以上收市嘅，上個禮拜。咁啊，有利佢完成咗呢個 C 浪啦，呢個調整 A、B、C 呢就有機會完成啦。如果真係完成咗呢，應該就係會係稍後升翻穿呢個頂啦。咁如果係咁呢，咁當然就利好個恒指啦，都會帶動到個恒指啦。咁所以暫時嘅睇法呢，都係呢一個浪應該就會係向上數嘅。咁暫時見到4小時圖佢係出咗，都可能出咗個1浪，有權嘅。有權行到1、2、3、4、5嘅，咁睇佢係咁樣回咗落去呢，再跟住3浪就都可以係咁樣嘅，可以咁樣行。咁啊，即係隨時啊，因為呢度2浪最少係20% 嘅，咁所以呢，隨時都可以有機會有權上去噶啦，已經係隨時可以開始個3浪，亦都可以。咁所以呢點都要留意啦。如果佢真係隨時開始個3浪呢，咁啊恒指亦都係可能回吐就唔會多啦。咁所以都係睇好嘅，依家個美股呢，都係睇會升翻穿個歷史高位咧。咁睇納指，咁納指就睇一睇佢日線圖，咁佢就已經係有個慣性動作嘅轉變啦。咁之前呢個高位跌落去呢，就全部都收喺5MA 下面嘅，咁啊直至到去呢一日，佢呢支陽燭就收翻喺個5MA 上面啦。咁所以就有個慣性動作嘅轉變啦，咁就有機會係見咗底嘅呢度。另外佢3MA、5MA 已經金叉咗啦，咁啊3MA、5MA 喺呢啲位4叉啦，咁啊見到喺呢個位金叉翻啦。
咁呢個點都係利好嘅信號啊。咁啊4小時圖，咁佢因為應該其餘嗰兩個指數呢，都好似呢啲位破咗底嘅。咁但係佢跌唔落啦，見到可能係行咗個失敗浪啦，即係跌落去嘅時候呢，1、2、3、4、5啦，咁啊失敗浪。咁啊升浪由呢位開始啦，1、2、3、4、5啦，咁都係做緊個二浪調整啦，進入跟住就三浪上。咁所以都係繼續係睇佢會破翻個歷史高位啦。咁啊呢度嘅 A、B、C 都行完咗啦。咁睇一睇個道指，咁睇睇道指嘅日線圖，咁同樣同標普500指數一樣啦，都係中咗條377 MA 企得穩啦。咁啊呢點亦都係利好嘅信號啦。升浪方面，佢都係見到有個1、2、3、4、5都係做到出嚟嘅，咁啊亦都可能回一回就上個三浪。咁就睇一睇，咁周線佢亦都企穩到，上個禮拜企穩到嗰個55 MA 嘅，咁所以繼續都係睇佢會破翻呢個頂噶啦。咁就睇一睇咁睇睇黃金嘅日線圖。咁個日線圖呢，之前就行咗陰陽陰啦，咁啊一個 A、B、C 收翻支陽燭，咁啊確認個 A、B、C 完咗啦。咁跟住就會行1、2、3、4、5嘅。咁佢三浪嘅量度目標都未到嘅。咁啊三浪呢，通常都係一浪嘅1.618倍。咁由於佢個三浪全部都係暫時見到啦，全部都係陽燭，咁所以應該個三浪仲係繼續緊嘅。咁所以依家就係睇3038呢啲位啦。咁到時睇佢企唔企得穩啦。如果去到呢啲位，即刻回啦，咁應該係個四浪。咁啊再上，咁就1、2、3、4、5啦。咁如果佢企得穩1.618呢，咁啊唔排除佢去埋個三浪有機會去埋31、36咁樣嘅。咁呢個到時再睇啦。即係話依家目標呢，短線嘅應該就係3038呢個位先啦。去到呢個位就開始有變數啦，睇下企得穩啦，繼續個三浪，還是係企唔穩，開始四浪，再行五浪。咁就至於個月線圖嗰巨浪嘅目標呢，就會係呢個係呢個3729嘅，但係呢個位呢，今年到唔到呢？應該難講嘅。但今年就似係去到3281啦，3282呢啲位。咁啊，去到3282呢，可能會係有個大嘅四浪調整啦，大四浪調整啦，調整完先至再行個大五浪，大五浪就個巨三浪嘅位啦。咁即係依家呢，就應該係睇3282呢個位置。呢個係月線圖嘅1、2、3嗰個位置嚟嘅，4、5係月線圖呢度呢個位置嘅三浪所對應嘅三浪嘅位置。應該唔係啦，應該唔係對應翻呢個浪嘅，應該係對應翻呢一個浪嘅，呢一個浪字啱嘛？對應翻呢個浪。咁啊，即係行緊個三浪，見到係由呢個位開始嘅三浪，就會去到呢個位置。咁呢個三浪裏面都會分五浪嘅，咁啊睇下會唔會係1、2、3、4、5啦，睇下會唔會係咁啦，都有機會係咁樣嘅。如果係咁呢，1、2、3、4、5呢，咁會唔會每個月都係收陽燭呢？咁亦都係可以，有機會係咁樣。咁所以呢點要留意啦。可能佢每個月都係收陽燭嘅，
直至到去到3289、3282。咁但係點都好啦，睇住日線圖嗰個浪先啦，呢個三浪先啦，一二三，佢暫時全部都係陽燭，所以短線呢應該可以去到3038，應該冇問題。短線咁啊，睇一睇原油嘅走勢。咁原油見到係開始有啲反彈啦。咁個反彈之前講到呢度會唔會係有個3、4、5咁樣嘅一個失敗浪呢？咁啊有反彈，見到佢反彈就似乎係用一個陽陰陽去做啦。咁即係日線圖如果再收陰燭呢，咁先至開始下跌嘅。咁啊佢暫時都仲係未跌翻穿9月9號嗰個禮拜9月份個低位未跌穿嘅。咁啊其實佢依家嘅浪呢，其實就應該要跌穿嘅。咁所以就睇下佢睇個日線幾時收翻陰燭，確認翻佢轉跌啦。咁佢見到好似係想掂呢個21MA 嘅，咁亦都有可能掂一掂就觸發佢破底啦，即係話上去掂一掂，咁就觸發佢個沽壓，咁就破底。咁似係咁樣啦。咁就即係話佢依家個上升空間應該就唔係太多咧，唔係似太多。咁啊，掂一掂啲 MA 咧，咁啊可能會落噶啦。咁就睇一睇美元指數。咁睇睇美元指數啦，見到月線圖佢嗰支陰燭係比較大嘅，所以就隨時都可以係即係話有，或者叫做就算未見底啊，都可能未見今個月嘅底啊，都可能係差唔多完噶啦。即係可能再穿一穿就又有少少反彈，可能會咁啊，穿一穿又有少少反彈。咁啊，等到下個月先再跌啊，可能下個月又出一支大陰燭咁樣啦。即係今個月個跌幅度比較多嘅。咁啊，唔排除佢喺呢啲位有少少反彈，咁都唔定。但係如果按照呢個量度呢，日線圖呢個量度，佢嘅目標當然就係向下面睇2.618呢啲位嘅100.089咁樣。咁就即係始終都係跌到呢啲位機會大啦。咁但係就睇會唔會彈一彈先再跌嘅啫。咁就都係睇淡嘅，個美元指數呢，都係繼續係睇淡啦。咁啊，所以個黃金都比較睇好啦。咁啊，然後就睇睇比特幣嘅周線圖。咁啊，做緊個二浪嘅調整，可能就上個禮拜完咗都唔定嘅。見到佢之前去到34MA 啦，周線。咁啊，有個反彈啦，彈到去5MA 又企唔穩，又落去試34MA。咁啊，又再試34MA以下呢，又有支持啦。咁又再有反彈。咁而家睇下佢究竟個二浪調整咗幾多啦？見到二浪調整咗50% 嘅，咁啊50% 呢個位試咗2次，咁所以可能再試多次都好啦，都係大機會有支持。咁所以就依家係去緊二浪轉三浪呢個位啦。咁睇個二浪幾時完嘅啫？隨時都可能係上個禮拜完咗，亦都可以。咁啊，如果佢日線企穩到呢條 MA 呢，見到呢度或者34MA 可能會再準確啲。之前就受制住，之前都冇掂到34啦，其實，但係就企過一日啦，喺呢個21MA 上面企過一日。咁所以如果用呢條 MA 呢，就可能會冇咁好啦。再準少少係可以用34啦。見到上面黃色呢條。咁佢就由頭到尾由呢個位死叉之後呢，都未試過企穩到34MA 呢條慢線嘅。咁啊，快線跌穿慢線2134。
咁啊慢線未企翻穩咧，好難確認佢係升浪。所以如果依家企穩到個34MA 咧，應該係可以確認佢升浪。當然就可以近少少咧，可以企穩21都可以確認嘅其實，因為佢近呢3次咧都係受制呢條21MA。咁快少少可以用21去睇啦。如果要穩陣啲咧，就用34MA 去睇去確認。如果佢一直都企唔穩21MA 咧，咁當然唔排除又會穿一穿個底，又會彈先至有支持再上咁樣啦。如果日線圖咧，可以留意住377MA 啦，睇下會唔會到呢？如果到呢，就應該係比較大嘅轉向信號啦。咁另外就係、如果睇個實際數字呢，就係78833啊，78,833以下呢，就應該會係支持位啊。咁樣睇一睇今日呢條片呢，就拍到呢度啦。中意可以俾個 like，未訂閱 YouTube 可以訂閱翻，亦都歡迎 share 俾朋友睇。咁亦都可以考慮裝翻 YouTube 會員或者係 Patreon 嘅會員。咁我哋聽日再見，拜拜。